Hello，歡迎嚟到我頻道 Far From Home Kitchen。今日整一個鴛鴦炒飯，算一個懷舊菜嚟嘅。首先番茄起咗丁，跟住加個十字刀，咁就係浸滾水準備剝皮啦。跟住洋葱我哋就切粗絲。番茄浸1分鐘滾水之後就可以過冰河，咁就可以剝皮噶啦。剝完皮之後我哋切一半，跟住切細塊。下一步準備肉絲同埋蝦，咁我用雞肉嘅，用豬肉都可以。咁我哋一齊醃啦，咁就鹽、胡椒粉、糖、酒、麻油同埋少少蛋白。我今日用雞胸肉，其實醃得好，煮出嚟唔會柴嘅。好，咁醃肉最緊要就用手揦，就唔係用羹喺度攪兩下就算噶啦。咁因為佢要吸收嗰啲調味料啊，好，揦完1分鐘之後落生粉，跟住再揦兩下，咁就 OK 噶啦。準備功夫差唔多噶，其實鴛鴦炒飯就冇聽落咁複雜嘅。好，咁就溝啲生粉水啦，咁之後埋芡用嘅，跟住打2隻雞蛋用嚟炒飯，咁打落去發勻佢。開始炒飯啦，燒紅隻鑊，落啲油落去。其實燒紅鑊係烹飪一個基本嘅程序嚟嘅，係主要令到炒嘢唔黐。好，咁就落1半蛋液啦，跟住落埋啲飯落去，跟住落埋其餘蛋液，跟住搓咗個鑊鏟壓啲飯，跟住之後先再炒。最好就用隔夜飯。咁要少少耐性嘅，要炒到乾身，粒粒分明。最後落啲鹽落去，跟住再炒兩下，咁就 OK 噶啦。用翻同一隻鑊，我哋用嚟整番茄汁。首先炒咗雞肉絲先啦，煎咗一邊，跟住反去煎另一邊，跟住先開始炒，咁就唔會黐鑊噶啦，同埋比較香口。跟住再炒埋啲洋葱絲，跟住落番茄落去炒，跟住就炒啲茄汁。茄汁要炒一炒先嘅，跟住先再落水。咁水嘅份量呢，就遮蓋食物嘅材料就 OK 噶啦。煮到咁上下，俾啲糖落去，同埋鹽，咁就試味啦。咁其實煮番茄汁試味好重要嘅。咁差唔多啦，咁就要埋芡噶啦。好，我哋最後一次起鑊啦，用嚟煮白汁。首先煎咗啲蝦仁先，就冇煎到太熟，6-7成 OK 噶啦，因為繼續煮。跟住俾啲青豆落去，呢啲急凍青豆嚟嘅。跟住加牛奶啦，同埋水。如果有花奶呢，落花奶會更加好。跟住煮幾分鐘啦，跟住落啲鹽、胡椒粉同埋糖校味，試一試 OK， 跟住埋芡。埋芡呢就慢慢埋，冇急住嘅，分幾次，最緊要校到個濃度啱。好，可以上碟啦。咁我用咗張錫紙啦，整個 S 字形嘅模，解開兩邊。因為傳統呢就叫做太極鴛鴦炒飯啦，有個太極形嘅。咁汁呢就匹多啲啦，咁就遮蓋啲飯，咁就比較美觀啦，同埋多汁先好食嘅。大家覺得今日鴛鴦炒飯做成點呢？希望你屋企都幾好整嚟食，因為真係唔複雜，同埋老少皆宜嘅味菜，相信你屋企人都好中意食嘅。咁如果中意今日菜式啦，咁希望俾翻個讚我啦，咁同埋就訂閱翻嘅頻道，咁就下次見啦，多謝你嘅收看，拜拜。